識咗勞力士之後咧，就成個人完全唔同晒。係啦。係咩唔同晒咧？唔係我個仔嘅有咩突然間好似神蹟個改變，而係我哋喺思想上咧係有個好大嘅得着。得着就係話原來所有嘢咧，人咧好渺小嘅，就唔可以咩都靠自己去去呢個去處理。其實我哋上高有個神，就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功課。咁每個人都有個功課㗎啦，睇下大家點樣去完成。咁勞力士就俾咗一個好好嘅神蹟俾佢經歷咗，咁啊知道我嘅人生係點樣。冇錯冇錯，所以神蹟其實真係除咗喺宅男身上啦，喺每個家庭其實都有自己嘅神蹟。係。咁神就喺當中顯露佢嘅作為，幫助我哋，令到我哋有個盼望。對住個孩子，原來天天都係喜樂嘅可以咁樣啊！咁呢個就係最大嘅分別啦。咁如果冇咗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唔知變咗咩光景啦。哇！如果冇咗，講得太極端，即係起碼我而家覺得起碼我覺得而家呢20幾年咧，起碼喺心態上有釋懷，即係呢個好重要。即係我成日都鼓勵你啲同路人咧，我哋人可以改變咩？可以做啲乜嘢？如果唔係依靠天賦，乜都做唔到。喺坊間頭先話，如果冇力士，我喺坊間尋求其他啲服務，尋求啲訓練咁樣。咁又會變成點咩景象咧？咁樣我就覺得哇，其實好大分別。因為頭先都話啦，呢個機構可能就即係最主要係一個家庭，好似一個家庭咁樣，去到認識大家庭，大家同行，大家互相鼓勵，亦都有當中好多針對性或者好有生活上嘅技巧，幫我點樣去同個仔生活啊、訓練啊咁樣。咁令到我哋覺得同坊間嘅機構真係好唔同。你話冇咗嘅話，咁我覺得更加慘啦！即係話除咗唔再認識上帝之外咧，就更加唔知點樣去處理其中嘅問題。冇錯。我諗好多即係同道人啦，上過勞力士都知道個分別喺邊度。不過如果冇參加過，咁我哋一定要參加。係啊！同埋我就覺得好似頭先講開就話，我哋喺勞力士好似個大家庭。係。喺勞力士，我哋認識咗勞力士，學到好實用嘅技巧之餘。同埋我哋一班基督徒，我哋互相守望咧，好似大家庭咁樣，即係我哋互相去支持，即係好似即係建立咗另一個家庭咁樣，即係令到你好溫馨嘅，好暖嘅咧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精神上嘅 support 咧更加大，個比較上係即係就咁睇個 method 咁樣。冇錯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感謝天父啦，冇錯，喺我哋人生入邊，我哋嘅家庭嘅。遇到困難而認識勞力士，我哋好感恩啦。係啦。最緊要就覺得我哋認識咗之後咧，有一個出路啊！最緊要有出路。遇到咩困難都唔緊要。如果你話冇出路嘅，真係最大件事。